你做嘅人設好撚可憐㗎喎你啱啱拍嗰條2024年嘅呢條片啊，我聽晒啦。你拍你依條咁嘅2024年呢條片啊，講到好可憐㗎喎。深圳嗰啲片我冇得睇，唔係深圳嗰啲探店呢，2025年呢好少㗎啦，我都唔會乜點做㗎啦咁樣。喂，你跟住2025年條條都係深圳咁滯，又講到哇冇㗎啦，冇乜 budget 㗎啦，撲街㗎啦，我要轉型㗎啦，我唔知翻唔翻去揸的士，翻唔翻去揸巴士咁，你食屎啦！而家6月咋？你條條你都係廣告片啊！成日喺度自己呢講到自己好撚慘咁，跟住呢就俾人睇咁咪吸引人咗差唔多60K 人睇過，2.6K 人讚咗咯，跟住咪可以吸引到人落廣告咯！哇！我拍啲片好犀利㗎咁樣咯，咁樣做嘢嘅咩？而家做 YouTube 係咁樣做㗎？原來咁威風㗎，賣慘，但係呢。私底下呢，就係一個撲街，就係叫人你小心啲，我跟拿住你唔好拿接啦咁樣啊？咁樣嘅咩？唔係咁樣做嘢啊嘛？大家都同行，真係依咁都唔知咩人種嚟嘅。咩話？好，我哋繼續。跟住繼續啦 ，A04 拉登啊，咁我諗係啲商家啦周圍報下線眼先，有咩動靜都知你幾時去拍。我覺得自己好似追星咁，好刺激。俾你領教下我張白卡，你好好彩，第一個可以領教我。即係咩意思啊？點解要逼我同你鬥癲喪啫？我一定會令你後悔咁樣㗎，而家好變態㗎，即係自己攞住張白卡，我大晒㗎啦，我黐線㗎咁樣啊！唉，大家做 YouTube 啫，唔撚使咁複雜㗎嘛，唔撚使2點鐘炸撚到人哋3點，3點咪炸到6點，你睇一路炸落去啊！跟住咧 cap 人哋個樣，跟住話人哋個樣係點？你個樣好好咩？喺度人身攻擊，你個樣又好好啦喎，你扮慘個樣好好咩？你同河馬咪一樣？係啊，係咪有70%男士靚仔過70%男士啊？係咪啊？河馬仲話鬥身材添，咁你鬥咩？鬥高，我同你出嚟鬥高啦，咁樣啊？咁樣嘅咩？而家係咪咁威風先？跟住啦，睇下幾時可以挖到你出嚟玩先。狗呢寫得上水未啊？究竟咩糧先生得你隻賤狗出來呢？咁其實真係好鬼似河馬佢嗰啲嘢，所以兩個人呢 exactly 呢嗰啲諗法啊、處事方式啊，都係 exactly 都係一樣嘅。死鋪一街加我入群，數臭你條嘟拎死智障！我唔玩殘你條家產呢，我唔叫 David。哇！你嗰陣惡到呢，唔講以為你係乜嘢，有咩背景人士啊？咁冷惡嘅你個人，嚇死人喎，大佬！為何對呢個人咁勞氣？咁我講嘢嘅風格係比較勞氣啲嘅，但係越講呢啲呢，其實我覺得真係好變態咯。咁我嗱，跟住咧就再有呢個 cap 圖啦，就係呢個 WeChat 啦。大家見到啦，嗱，你話佢都可以 AI 嘅啫，或者係呢個都唔一定係我嚟㗎咁樣。嗱，咁一定得㗎，你講乜都得㗎啦，你可以認㗎，呢啲係我嚟嘅。雞腿貓我嘅，咁咪雞腿貓你咯，乜都得㗎。你而家主要講全部都唔係你嚟嘅，全部都係假嘅咁樣咪得咯，實得嘅。OK， 今日玩住咁多先。嗱，夜媽媽又係11點50幾分嚟啦。聽日諗下有咩玩，開下直播都好。你肯同我玩聯合直播就好啦。咁啊，跟住繼續啦。跟住呢，又去到凌晨12點啦。脆弱
西比貓啊，你而家唔玩啫，放心，我哋總會有一相見㗎。我問下萬格個老細，姓單嘅老問嘅老細問啦，佢咪問萬格嘅老細啦嚇。你哋幾時拍先？我一定唔會同你過嚟打招呼啊，黑鬼嚟㗎！人哋好掛住你㗎嘛，人哋想同你學下嘢，點做大奸狗㗎？俾機會小弟跟你學下嘢好唔好？山水有相逢，你識得呢句山水有相逢啊，你就唔會咁樣講嘢啦。點樣山水有相逢啊？嚇！一定會揾到你出嚟㗎，向你好好學習。嗱，呢度都算啦，口水交，網上口水交就口水交，咁啊絕對呢唔好辣到屋企人啊或者現實情況啦，對唔對？呢條友唔係㗎。叫你老友睇戲咩啫？玩啦，咁好玩啊？做咩唔玩啊？引多啲人嚟圍觀先好。廢柴出句聲，做咗病貓，你唔玩，我揾你父母嚟玩，係咪好似啊？又係同某一個人好似㗎，唔同你即係同你口水交之後呢，就講你屋企人㗎啦。喂，你真係惡喎，而家。惡過碼頭咕喱喎，即係全部不如俾晒你啦，理解個相㗎，俾晒你啦，所有嘢都唔係其他人做㗎啦，你做晒佢咪得咯，係嘛？你都講到咯，北上嗰啲片都冇流量㗎啦，冇嘢㗎啦，即係冇錢賺㗎啦，開始少㗎啦，咁但係你日日都出，咁不如俾埋你做啦，即係叫人唔好做。你做呢，我玩埋你父母㗎啦，咁樣嘅咩？咁樣做 YouTube 㗎，原來咁威風㗎？嚇？唔係啩？你都係115K 嘅訂閱者啫，你唔係1秒幾嘅訂閱啊嘛，係嘛？唔係因為呢壇70萬嘅嘢都冇70萬呢攤嘢啊，都冇人識你啦。唔係北上嘅人都唔會識你啊！嚇，咁黐線嘅。好啦，我哋睇下先，睇下仲有冇先嚇。係啊，嗱，跟住咧呢條啦，就係啱啱我所講2024年啦，咩總結啦，失去方向，失敗嘅人生，誠實係罪過，唔懂事，唔懂社會規範同埋潛規則。所有嘢咧都係好乸慘嘅，慘絕人寰，世界變啦！所有嘢都係黑粉走出嚟啊！黑粉佢哋搞我啊！咁樣同河馬咪一樣咯，係嘛？嗰個方式同河馬一樣，佢只係阿慘白同河馬 mix 埋一齊嗰個，等於佢，但係做嘅方法就更加加埋其他人。咁樣做事㗎嚇，仲要話咩啊？喺大陸，即係如果個個都好似你咁嘅，咁就唔會有其他同行㗎啦。你做晒佢啦，俾晒你做咯，係嘛？你咁把炮，喂！而家踩過界，唔好講踩過界，同行都唔得㗎啦，同行都要收你皮。總之唔可以你唔可以同我爭食嘅，好瘋狂係啊！就係呢啲咁黐線嘅人先瘋狂啊！瘋狂到一個點啊！仲好意思講70萬晒可憐，仆街！你之前嗰啲講嗰啲嘢又唔計嘅嚇，之前嗰啲挑釁人説話，你嗰陣時唔扮慘，你唔好搞我啦！雞腿哥咁樣啊嘛〜你唔係喎，大佬咁喎，我搞埋你屋企人咯而家，咁犀利喎，你啊真係威風啦你。咁啊跟住啦嗱，佢啲人設咧已經崩壞晒㗎啦。咁你話佢仲有冇運行咧？咁啊睇下佢點發酵啦。但係咧，你而家7月31號先 show 個地唔字出嚟呢？咁啊真係你自己睇下啦嗱，
點啊？跟住佢可以咧有呢啲片又可以有啲咩效果咧？